我係羅錦明博士啦，你哋可以嗌我 Derry 嘅。咁我本科咧其實係讀服裝同埋係設計有關嘅。咁但係同時間咧，我係好喜歡研究人嘅行為啊，即係點樣影響美感，點影響佢。我希望透過咧我哋個外觀打扮咧，點樣去調節到，即係你戴嗰個支架上嗰個依從性，即係你肯戴先啦。嗰啲嘅小朋友呢個係好緊要。但係我深信咧，治療第一樣嘢功能性係好緊要嘅。即係嗰個支架手術，所有都係喺個 core，即係最中心點。但係同時間咧，我認為就係、如果你要喺個用家裏面去肯想要做嘅時候咧，你個外表嗰樣嘢，心理上啦，或者社交上啦，都好緊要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我會同大家講講就係、究竟呢一個嘅戴支架之後啊，嗰、個小朋友對於嗰個嘅外觀上嘅心理影響。咁第二樣嘢啦，都會同你分享下我哋用一個方法嘅，我哋叫做共同設計嘅外觀打扮工作坊 Co-Design Appearance Style。咁另外第三啦，就係話究竟呢一樣嘢對於佢戴支架裏面嘅依從性有啲乜嘢幫助？係啊，有咩幫助先呢樣嘢？同埋咧，我都會俾一啲嘅例子你睇啦。幾有趣嘅都係，你要見到啲即時嘅效果啦。同埋咧，我好實在地咧，我今日都帶啲建議咧，俾大家可能家長啦，或者在座可能都需要戴支架嘅人咧，點樣去選擇衣服，好實在。因為呢個嘅分享咧係嚟緊，我將會同一啲其他一啲可能設計同學啊，其他我都會用呢一樣嘢。所以我今日用一個咧就係你哋嘅角度，你係聽唔到任何學術性好難嘅字眼，你係會知道有啲嘅事情裡面點樣可以跟住嘅。咁首先啦，我邀請咗兩個本地嘅爸爸嘅藝術家幫我手咧，將嗰啲嘅我哋嘅參與者個內心世界咧畫咗出嚟。我估我係想同你説一個好有溫度嘅故事咯。呢個故事係令我好難忘。呢幅畫個張力咧，你知點解會藍色啊？其實當個世界裡面咧，你會見到我陣間嘅 PowerPoint 一路會變做啲蝦肉色啦，係有一個咧好負面，去到咧OK 啦，嗱未必係好開心㗎。有時面對問題就係 OK 啦，我都繼續落去啦。呢一個同學咧，其實佢嚟嘅時候咧，佢係我最深刻印象嘅一個 subject 嚟嘅。佢係好乖嘅小朋友㗎，14歲，好錫佢媽媽，好聽，冇乜所謂，乜冇乜所謂。但係佢戴咗個支架之後，翻到學校咧，嗱佢因為冇乜所謂，對外觀冇問題，照戴。但係佢居然咧，俾同學咧覺得佢係似科學怪人啦，好肉酸啦，除咗敲佢咁之外咧，開始 bully。即係我唔同你玩啦，唔係一個喎，由幾個最主要嘅同學咧，去到全班啊。咁但係佢有咩問題喺度咧？嗱，佢本身冇乜所謂嘅，佢點解繼續唔講出嚟？就係佢唔想佢媽媽擔心啦，亦係覺得我唔想啦咁。佢原來佢嗰幾個夾埋去 bully 佢嘅人講咧，就話如果你一講俾咁老師聽，我哋以後所有人你都唔使旨意入嚟我呢個班房。哇咁樣啊！但係嗰個同學仔本身咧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，外觀冇乜所謂嘅，啲三面肉酸都冇乜所謂啦。但係戴完支架翻嚟之後咧，呢個就係佢初時戴咗嗰幾個月嘅狀態。咁所以我講係冇意思嘅。所以咧，我講兩個藝術家嘅爸爸朋友就係佢哋會知道咗其實件事係咁樣。所以你見到個張力係藍色嘅，亦見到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閒言閒語啦。老師幫唔到啦，因為佢唔想講俾老師聽，因為嗰種嘅張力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到喺過往睇啲文獻裏面咧，其實當戴呢個支架上咧，佢會影響咗個心理上有乜咧？就係第一樣嘢外表焦慮，好肉酸啊！嗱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個焦慮未必係真嘅，係我幻想出嚟嘅。而點解幻想出嚟咧？就係話你會見到咧，佢會對於我望見嗰個支架同佢之間嘅關係咧，令我個認知性覺得，我唔想接受一個義肢啊！我嘅 subject 同我講，我唔想接受一個義肢啊，但係佢唔係一個義肢嚟嘅。同時間咧，佢會令自己點啊？成個身體上咧覺得唔好睇，就真係因為個支架上令佢，譬如個 hip 位裡面冇辦法，嗰個嘅支點要喺呢度嘅時候，佢會大咗咁好多啦。成件事唔好話淨係乜個殼先啦。見到頭先你都聽到阿張教授講嘅魔術貼。呢個係我嘅 subject 裏面成日講嘅嘢嚟㗎。個魔術貼，我真係覺得好肉酸，我真係覺得好肉酸。咁但係呢啲就係一啲佢覺得嘅嘢咯。咁頭先我講啦，我個 subject 裏面見到就係佢帶完翻嚟之後，嗰個係最極端嘅，因為真係有受到嚴重嘅一個 bully 啦。咁我就諗啦，其實尤其是係青春期啦，因為我接觸嘅小朋友裏面最細應該係12歲，去到應該係15歲到嘅，喺我嘅研究 subject 裏面。咁個個都好想
外觀啦。我諗在座每一個人都係啦，我哋好想我個外觀上係過得到自己關先啦。咁所以我就諗啦，不如我做啲嘢啦。嗱，功能性我就唔識㗎啦，但可以調節你個心理喎。嗱，即係有樣好得意嘅就係大家一齊做一啲嘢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個研究仲做緊㗎，因為招聘都比較困難啊，同埋個過程比較長㗎。咁我有15個小朋友咧參與咗我呢一次嗰個嘅研究啦。佢哋點樣做咧？第一樣嘢，我哋會同你做一個深入訪問，傾下你成個感受先，同埋特別講起咧你個外表上你有咩關注，好傾偈嘅就普通第一次。咁跟住翻屋企咯喎，咁啊開始佢哋要度身啦，做支架啦。跟住就做所有嘅嘢啦。咁有一段時間我哋見唔到嘅，因為佢攞支架同埋試帶啦。跟住我哋會請佢翻嚟之後咧，就去到我哋第二個階段啦。咁就係我哋會有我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啲專業嘅時裝設計師，喺度坐低同你傾偈喎。即係諗下，等於人哋幫你做形象咯，全部係即係 customize 啲嘢。你中意乜嘢㗎咁？但係呢個係要好小心嘅，因為你要需要有專業嘅知識啦，同埋咧你哋要去有個同理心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用一個咧係社會科學設計方法 social design 嘅方法，係先由同理心咁開始。我哋去明白你，我哋冇任何批判性嘅嘢，我哋聽。但係我哋嘅專業意識令話你聽，有啲嘢係唔可行㗎。即係我哋唔係講靚㗎，其實咧設計去到都唔係講靚㗎，我係希望你有翻嗰個正確嘅一個自己喜歡嘅嘢。咁所以咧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有好多唔同嘅設計啦，所有嘢俾晒咁去揀。小朋友好開心㗎，我哋係免費送幾個碌俾你㗎，衫褲鞋襪，你中意咩帽咩嘢，你講晒咁俾我聽，唔計咁價錢，唔使所有，所以小朋友好開心㗎，佢嚟嘅時候你點會有？你坐低都好開心啦，因為我。托賴啦，我 budget 上都仲夠咁樣，你話俾我聽，可能2-3千蚊件衫我都買得起嘅，咁就係啦咁樣。咁好彩佢要嘅嘢唔係咁貴啦，但係我好多時咧就係、我哋甚至乎見佢好開心咧，我哋送多幾 set 俾佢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就係、去做完咯喎。我哋個設計過程裡面咧係探討好多嘢嘅，就係話佢每樣嘢點解你喜歡啊？因為我調節你個心理啊嘛，我要知道點解你喜歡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呢個好困難。要試身啦、改衫啦，咁呢個係我最困難嘅，就係因為而家啲小朋友太忙啊，我淨係約試身啊嗰啲咧，我試過約咗2個月我都約唔到啊，仲要因為就要上補習班，同埋要改衫啊，因為我陣間俾啲 case 你睇咧，有啲衫係好難改嘅，係好難改，所以點解我哋唔係話襯件衫靚唔靚啦？最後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有一個嘅即係深入訪問啦。咁我就會親自去睇你究竟呢方面裡面對於你佩戴嗰個支架嘅依從性，你究竟有啲乜嘢嘅變化咧？咁樣，咁我可以俾你睇睇先。所以我喺呢一個裡面咧，先講個結果先。我有2個好主要嘅即係發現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要見到就係減輕咗咧對於嗰個支架嘅即係負面影響啊。嗱，負面呢樣嘢咧唔係真正嘅喎，佢哋有時係諗出嚟嘅咋。所以咧呢一樣嘢就係你作為一個外來者幫唔到佢嘅，佢自己覺得冇乜嘢啦。我仍然都係講嗰句，調節唔係話你要喜歡，但我要覺得你件事係 noted，我知道件事咁喺度，冇乜嘢啊，繼續行咯，即係人哋面對困難都一樣啫嘛，冇乜嘢啊，繼續行咯。第二樣嘢就係真係提高你自己對於自己嗰個接受度，即係戴完之後，如果唔係你都接受唔到自己喺鏡裡面嗰個嘅時候，咁我點解要啫？我有一個 subject 講我聽咧，佢最憎個支架係幾時咧？就係沖涼嘅時候咧，將佢剝低嘅時候擺低見住佢問佢整我點解要戴呢一嚿嘢？咁呢個狀態其實冇人見到嘅喎，就係呢啲嘅好內在嘅嘢咯。咁第三就頭先我講啦，就係點樣能夠令你嗰個社交功能咧可以維持住啊？即係你點樣能夠令你嘅朋友睇落去冇乜嘢啦，你又願意同佢講嘢喎？因為頭先嗰個男仔咧冇朋友嘅，之後戴支架之後，因為如果我話你嘅時候，你就再笑我似科學怪人，咁我點咧咁樣？好啦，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啦，你會發覺到咧，我哋透過我哋嗰個嘅即係服裝設計同埋造型啦，其實我哋造型係一樣好專業嘅嘢嚟，因為佢要知道咗你嘅 comfort zone 咁喺邊，你喜歡啲咩嘢，我要 within 你個 comfort zone 裡面咧俾 variety 你，去調節一啲嘢之後，係新嘅造型喎，不過又係你嗰個框架裡面喜歡嘅，咁你就能夠行出嚟啦，而唔係話你着咩衫啦，冇，唔係呢樣嘢。所以希望大家知道咧，我哋永遠都係從個用家角度咧去了解呢一個設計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令到佢第一樣嘢，嗰個支架後面嗰句，因為現在它不易被看見。嗱，呢樣嘢就係咁喎，唔係咁容易見得到喎，唔容易做。我講俾你聽，真係唔容易做，因為嗰個支架點樣都會有啲地方突咗出嚟嘅。咁跟住咧，
第二樣嘢啦，嗰個接納度喎，你會見到咧，即係我哋因為用真係一啲專業設計嘅幫助啦，個過程其實係好複雜，真係好複雜。咁你發覺到即係設計除咗減輕咗咧嗰個用家上心理負擔之外咧，同埋加強咗乜嘢啊？衣服嘅合適同可穿性喎，呢樣更加緊要。靚之餘咧，我哋着得落先得㗎。着得落嘅時候，我透氣可以排汗排得到㗎。咁陣間我有啲好實在嘅資料咁俾你睇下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嚟緊咧，其實我講個方向就係，我希望將呢樣嘢咧，因為 social design 另一樣嘢就係你點樣去 diffuse 落去成個社會嘛。我嚟緊希望能夠去即係 train 啲可能係設計嘅學生啊，或者點咧，因為我一個人做唔晒啊，即係你一定要教到之餘咧，有唔同嘅即係持份者咧，去明白之後咧，去用咁我慢慢就 develop 一個 system 啦，希望能夠俾到多啲人咧，起碼你揾嘅時候唔係淨係揾我咯，我得一個羅家明博士。咁如果你揾好多設計學生嘅時候，你都起碼有一個幫助喺度。嗱，咁你見到啦，我成日都講啦，即係我嘅藝術家嘅爸爸咧，佢就好好㗎，佢同我諗咗一個好好嘅即係 tagline 啊。佢話咧呢件事 before and after 咧就係 from worry to wonder。嗱，呢啲樣係全部真係嗰啲嘅受訪者啦，參與者個樣嚟㗎。但我哋係畫翻晒出嚟啦。你睇下 to wonder 係一模一樣。呢5個 case 裏面咧，我唔會逐個講嘅，但係佢哋係好開心之餘咧，第一佢願意帶啦，同埋我唔覺得乜嘢啊。即係有一句就係我唔覺得咁有啲乜嘢啊。大家梗係好想睇下究竟嗰件事係點樣啦，係咪？我俾個最令我都睇一次啦。嘅你睇下，好呢個咧，呢一個小朋友咧，其實就係好關心，呢個就係俾學校極度 bully 嘅小朋友。佢嚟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個支架咧，佢戴到上條頸度喎，咁有個頸圈啦。咁咧我都冇 expect 咁，我哋個團隊都冇 expect 㗎。咁你見到佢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就着一件普通嘅嗰啲嘅恤衫咧，溝到上條頸啦，好奇怪個身形，係直情全部嘢突晒出嚟啦，呢度突晒出嚟㗎。咁其實你行喺條街度咧，係更加會俾人哋見得到，因為佢一樣嘢講就係話，佢媽媽幫唔到佢啊，佢話成日買啲阿婆衫俾佢着咯，鬆身啊嘛，咁我點着阿婆衫啊？講過又買，講過又買，咁佢自己又唔知點喎，咁翻到學校你又有咁樣，冇啊，直情咁嘅索性點咧？唔帶咯，唔帶㗎咋，咩翻學校唔帶我就着得到校服啦咁。但我望見我話，哎呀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你有一個同理心角度睇咧，你覺得唉，我想幫下你咯。咁跟住我哋就話，我想睇睇你即係究竟係點樣啦。咁佢就除咗件衫，其實呢件恤衫嘅底下就係咁樣啦。咁我都即係我都要解決咩問題咧？就係而家佢第一樣嘢見到佢科學怪人就係個頸嗰度啊嘛。咁你翻學㗎，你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好啦，頭先我咪話要經過好多同你商討啊，喜歡乜嘢諸如此類啦。我哋咁啊喺 after 啦喎，好唔好啊？最中意睇 before and after 啦。咁啊出街你都要出㗎，係嘛？呢個係佢自己嘅 look 啦，所有嘢好 after。呢個係帶翻住晒所有嘢出街嘅時候，佢自己喜歡咁嘅東西。你完全見唔到嗰個頸係咪？你所有嘢 OK， 我哋諗咗好耐點解決呢個問題咧？我終於都諗到啦。原來行山嘅時候咧，有嗰啲嘅頸圍咧係透氣㗎，同埋係好多款式㗎。其實係一個 accessory 嚟㗎。同埋咧，你見嗰啲衫咧係 oversize cut。陣間我都會講啦。家長成日話買大個碼啦。其實我呢個 project 點樣嚟嘅一個靈感就係、是、啲家長成日話條褲唔啱着啊，買橡筋褲頭啦。唔係呢樣嘢啊，個橡筋褲頭之餘係啱條腰。你有冇諗下成個 silhouette 啊？着出嚟係點啊？佢中意啲咪冇。所以你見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佢唔係淨係 oversize 咁多㗎，顏色咧、圖案咧，咁係經過佢同我哋不停磋商之後 ，OK， 有啲嘢要解釋俾你聽，因為一定要係 oversize cut。一定要某個位置嘅裁剪，你先能夠乜嘢啊？有個 air circulation 啊，透到氣啊，即係流通到啊！我其實唔係同你講靚唔靚，但我包裝嘅時候咧，我就話聽我話你做好你嘅造型喎。不過實際上我諗功能性嘅嘢。第二樣嘢就係我一定要知道我要修飾到所有嘅東西啦。所以我所有衫裏面嘅比例咧，我一定係3身長㗎。我起碼遮到你個盤骨嗰個位先啊嘛。但係個顏色同埋係個圖案咧，你就可以有選擇啦。咁我咧當然呢個 before and after 啦，呢個係對於我嚟講最難做嘅。咁我都有另一啲嘅俾你睇下，一啲 after 喎嚇，我都仲做緊嘅。哇！你知唔知道喺嗰2個，你好似晚裝嗰個係最難做喎？你知呢2個人同我講啲咩嘢咧？同我哋話
嗱，你如果你想我帶咧，咁我就要知道咧，就係話其實係要有一啲嘅乜嘢啊？原來我要去一個表演係古箏嘅，古箏啊！我哋要帶住嗰個支架上去喎。咁所以我哋又要諗啦，點樣能夠令你啱到身，但係能夠做你最重要個 moment 喎？嗱，你見到所有呢啲人咧，看似好普通咧，其實每個人個身形啦、帶個架啦都唔同之餘，你見到有啲 trend element， 但係你唔覺得佢帶住個支架嘅喎出街。你見到所有咁都係嘅喎。咁所以咁我想講嘅時候咧，就係話其實頭先咁我講咧好多嘢嘅時候，就係你一定要知道翻就係第一樣嘢，你係賣緊啲嘅 oversize cut， 嗰啲嘢裡面咧係要遮掩到嗰個嘅乜嘢啊？嗰個支架之餘咧，你個空氣要流通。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時啲膊頭線咧係會跌咗落嚟啦，個輪廓係會寬身，同埋仲有個物料咧好多時係天然嘅物料，係棉同埋係麻質。所以你入面一溝咗 polyester 人造物料咧，其實簡單嚟講就佢唔索汗同埋唔排汗啊，咁咧就好大件事。你 trap 咗喺入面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咁麻煩。咁第二啦，我哋想講顏色啦。原來我哋發現咧，大部分青少年咧，我哋訪問者咧都係中意咧一個嘅比較上即係 beige 一啲嘅 colours， 即係唔係太過啲鮮色嘅嘢嚟㗎。而且咧，我哋亦發覺到就係話，佢哋好中意係喺啲深色啊呢啲上面去對比。就唔係一啲話你諗到好花枝招展嘅嘢啦。不過佢哋好中意 K-pop 嘅，大部分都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原來發覺到咧嗰個元素上係好緊要嘅喎。嗱，你就知嗰個 trend 咁係啲乜啦。所以家長買嘢嘅時候咧，就係話你有啲功能性你要知啦。但係其實佢本身裡面咧，佢個喜惡啊，你唔能夠漠視咯。因為其實當你參與咗，你俾佢設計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唔緊要啦，我願意帶，因為你唔識你都幫我。佢講一句咁嘅説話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呢啲係我想多謝咁嘅人啦。你見到其實Winnie 係我嘅時裝設計師，佢哋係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咧去做個磋商啦。而 Billy 同埋係Kenneth 咧就幫我將成個故事咧形象化咗。所以咧，我哋希望俾你知道翻咧，我哋功能性上未必幫到手，但係喺嗰個嘅心理上同埋係你嗰個情感上，我希望同你係一個同行者咯。咁我希望今日嘅一個分享咧，俾多少少嘅意見。